嚟到2024年嘅爆 MC 嘅第16條啦，咁啊16至18條咧都要根據以下呢一幅圖啦，咁啊關於我哋 genetics 嗰一課啦，咁可以見到咧呢幅圖就顯示咗唔同嘅 result of some crosses in one type of plants 啦，咁啊呢一個 plant 真係好特別嘅，佢哋每一個人咧一係咧就係 male flowers with stamens only，一係就 female flowers with carpels only，即係同一個花咧係唔會有男性同女性嘅，佢哋係各自一係男性一係女性，咁啊同我哋人類好相似啦，咁所以你見到條題16題，佢都講到啦，It's known that the sex determination of this plant is similar to that of humans。即係如果我哋用 sex 嘅概念去諗啦，即係 include 埋 XY 落去啦，咁其實咧呢棵植物咧男性會係 XY 啦，女性都會係 XX 咁樣咯，即係同我哋人類係相似。咁啊，條題目就問到，Which of the following combinations correctly describe the allele for white flower in this plant？咁啊，問你究竟 white flower 呢一個特徵係 dominant 定 recessive 啊？咁啊，location 究竟佢係喺 autosome 入面啦，定係喺 sex chromosome 入面啦？即係佢係咪性連鎖啦？咁啊，同學仔呢條題目啦，我哋首先 highlight 咗 white flower 先，即係提自己，佢而家係問緊 white flower 呢一個特徵究竟係 dominant 啦、顯性啊，定係 recessive 隱性嘅基因咧？咁啊，同學仔呢條題目咧，其實純粹得個繁字嘅啫，完全都唔係好難嘅啫。咁啊，呢度有5個 crosses 啦。咁究竟我哋用啲乜嘢 crosses 先可以做到第16條呢一條題目咧？咁啊，好明顯，第五呢個 cross 你會唔會揀啊？唔會啦。點解？因為佢已經有一個未知嘅原因喺入面啊嘛。未知嘅原因你仲揀落去，咁啊，梗係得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得分1、2、3、4度揀啦。咁我揀嘅準則，咁咪揀翻啲類似嘅嘢，咁我先可以比較得到噶嘛，係咪？咁我咧睇完之後咧，我就會揀乜嘢？我會揀 cross two 同埋 cross four。點解？因為你望一望，佢哋兩個都係個 male parents 係咩啊？red flower，red flower 啦。female parents 佢哋係 white flower，white flower 啊嘛。但係佢哋個 offspring，即係佢哋個結果，佢哋個後代係點啊？二咧就全部都係 red flower，四嗰個後代會係點㗎？有部分係 red，有部分係 white。有紅有白，係咪？咁即係佢哋明明父母嘅特徵係類似，但係佢哋個 offspring 個後代係唔同嘅喎。咁呢個咪好值得我哋去諗咯，係咪？咁啊，第一個思考，梗係我哋諗下係 dominant 定 recessive 啦。咁呢個題目咧，因為我哋係教書嘅原則啦，咁我哋梗係做得詳細少少啦。咁我哋逐個逐個去諗啦，我哋。好，咁我哋下面咧喺空白嘅空間入面咧，我哋寫低先，我哋嘅思考一。究竟佢係屬於 dominant 咧，定係 recessive 咧？中文嘅同學即係究竟佢係顯性啊，定係我哋隱性嘅基因咧？咁頭先講過啦，話我哋一係用 cross two，一係用 cross four 啦，因為呢兩個先有比較啦，係咪？咁啊，dominant recessive 呢一個好明顯，我哋應該用 cross two。點解啊？因為佢淨係出到一個 offspring，即係一款嘅後代啦。咁所以其實cross two 可以幫到我哋去判斷究竟佢係顯性定係隱性多啲。咁啊，我哋去諗啦，用 cross two，之後我哋 put cross two 啦。咁啊，cross two 係啲乜嘢嚟噶？望一望先，佢係 male 就係 red 啦，female 就 white 啦，係咪？咁啊，寫低先，male 係 red，female 係 white，係啦。咁呢個 cross two 嘅基因，咁我哋諗啦，如果 if 佢係 autosome 嘅時候，因為我哋而家唔知 autosome 定 sex-linked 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兩邊都要做晒啦。如果係 autosome 嘅話，即係唔 include XY 啦，係咪？咁我哋諗啦，嗱，當個 parents 啊，P 就係 parents 啊，係我哋嘅 male rat 同 female right，咁我哋個 gamete 會係乜嘢啊？我哋個 gamete 就會有at least 一個係 rat 嘅基因啦，係咪？因為你男性係 rat 啊嘛，咁佢冇可能一個 rat 嘅基因都冇噶嘛，係咪？咁啊，另外一個基因就問號啦，係咪？咁啊，female white 即係佢最少有一個白色嘅基因啦，另外一個基因都係問號啦，係咪？咁啊，咁樣寫好啲啦。咁啊，佢哋個 F1 generation 係點啊？我哋望翻上圖，佢個 F1 generation 即係個 offspring 係 all red flowers 喎，即係佢一定係有 red 啦，係咪？咁呢個都合理啦，係咪？但係我哋諗清楚啲先。佢而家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嚟啫嘛，係咪？咁如果我哋呢個 female 係有 white 嘅話，咁其實你都會估到某一啲 F1 嘅 offspring
即係某一啲 F1 嘅後代，佢哋點都一定會遺傳一個 white 嘅喎，即係唔會全部都係問號咁樣落咗去噶嘛，係咪？總會有一啲係個 white 嘅基因落咗去噶嘛。咁所以你可以幻想得到，哦，原來咧部分嘅 offspring 咧一定係有 red，同時亦都有 white 嘅基因落去嘅喎，即係兩個基因都有嘅喎。但係佢哋顯示出嚟嘅 phenotype 係點㗎？全部都係紅色噶嘛，係咪？咁即係代表啲乜嘢啊？代表佢而家喺一個 red right 嘅情況之下，即係我哋所講嘅 heterozygous 嘅情況之下，淨係得 dominant 會 express 出嚟嘅啫嘛。咁所以 dominant 嗰個理論上係乜嘢啊？係 red color 咯，係咪？有冇問題啊，同學仔？冇啊嘛，係咪？咁啊，我哋同一時間頭先講過啦，呢一個係 autism 嘅例子，即係 autism，假設係 autism 啦。咁我哋而家假設埋佢係 sex link，if sex link 啦。咁啊，成件事一樣嘅啫，都係 male rat female right 啦。但係我哋今次唔同喎，我哋多咗 XY 喎，係咪？咁啊，今次我哋個 X 咧係 rat 啦，個 right 就係我哋嘅呢個啦。即係假如我哋嗰個基因佢係喺 X 嗰度，唔理 Y，淨係 X 嗰度。因為如果 Y 嘅話，就應該係一個性別一個基因啦。但係佢而家係咪啊？唔係啊嘛，你唔知啊嘛，所以我哋就唔好咁諗，我哋就將個誒個 allele，即係將佢個未知嗰個嘢，我哋擺咗喺 X chromosome 嗰度去諗呢樣嘢。咁啊，同學仔繼續去諗噶咯喎。咁啊，頭先講過啦，佢有 X red 有 X white 啫嘛。咁你可以幻想得到，佢總會有一啲 offspring 係有 X red 同埋 X white 噶嘛，係咪？即係嗱，假如佢嘅後代係女性，咁啊一定喺爹哋嗰度遺傳個 X red 落去啦，係咪？咁呢個冇問題啊，應該大家都明啦。咁佢係女性嘅話，咁阿媽咪求其俾一個 X 都得，咁可以俾呢個 X 問號佢又得，或者俾 XY 佢又得。咁你可以幻想得到，總會有一啲 offspring 係遺傳呢個 XY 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佢個 F1 generation 點都會有一啲特徵，即係點都會有一啲 offspring，佢嘅特徵就係 X red 同 X white 存在，係咪？即係 at least 一定會少少啦。咁其實呢一個情況之下，亦都係一個叫咩啊 heterozygous 嘅情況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得到嘅話，當佢哋總會有一啲 offspring，無論係 autism 定係 sex-linked 嘅情況之下，佢哋總會有一啲 offspring 係處於 heterozygous 嘅情況，即係我而家圈住嘅地方。但係佢哋出到嚟嘅基因係咩？即係佢哋出到嚟個 phenotype 係乜嘢？都係 red 啊嘛。點解係 red 啊？條題目講啊嘛，cross to all red flowers 啊嘛，係咪？咁佢哋出到嚟總會係 red 嘅喎。咁所以當喺 heterozygous 嘅情況之下，佢哋仍然出到嚟嘅基因係 red。咁即係 red 呢個基因係乜嘢啊？係 dominant 咯。咁啊，同學仔即刻揀啦。誒，A、B dominant 我剔咗佢喎，啱唔啱啊？咁啊錯啦。頭先我都提過大家啦，要圈住人哋問緊你 white flower 呢一個特徵啊嘛，白色花呢一個特徵究竟係 dominant 定 recessive 啊嘛。咁所以而家問你 white flower 喎，自然我哋應該揀嘅係乜嘢啊？recessive 就唔係 dominant 啦。咁所以我哋 fold 嘅應該係 fold A 同 B。咁啊，揾完 A 同 B 啦喎，即係揾咗 fold 咗 A 同 B 啦喎。咁我哋繼續去啦喎，得翻究竟估佢係 autism 啊定係 sex chromosome 啦？咁我哋又要繼續畫圖啦喎，咁我哋去到思考二啦喎，咁究竟佢係屬於 autism 啊，定係我哋 sex link 嘅咧？即係我哋性連鎖嘅咧？咁啊，繼續落啦，同學仔。好，咁啊，頭先我哋講到啦，我哋要用到 cross two 同 cross four 啦。咁啊，cross two 幫我哋去揾咗究竟呢個基因係 dominant 定係 recessive 啦。咁我哋去到我哋嘅 cross four 啦喎。咁啊，cross four 我哋寫啦，cross four 即係 put cross four 入去啦。咁啊，假如佢係 autism 嘅時候，咁我哋就要叻下啲嘢啦。咁我哋可能叻咗我哋大家 R 就係我哋個 red allele 啦。咁啊細加 R 就係我哋嘅 white allele 啦。因為頭先我哋知道啦，我哋個 dominant 嗰個係 red 啊嘛，咁所以我哋用大家去我哋 represent 我哋個 dominant 嗰個特徵啦，即係用大家去表示我哋顯性嘅基因啦，用細階表示我哋唔係用細階表示我哋顯性嘅基因，唔係隱性嘅基因，係咁啊，我繼續去咯喎，咁啊同學仔，咁啊去到 cross four，cross four 係咩嚟㗎？cross four 係 male 係 red，female 係 white 啦，咁啊照寫啦，male 係 red，female 係 white。
咁呢個係 parents 啊。咁佢哋個 gamete 會點啊？佢哋個 gamete 總會咁樣啦，係咪？咁啊，佢哋個 gamete 會係 R 一定係細加 R 咁樣噶嘛？咁啊出到嚟啦喎。咦？咁你見到呢個就係 red color 啦，呢個就係 white color 啦。咁啊1:1啦，係咪？咁你可以見到有啲有 red，有啲有 white。咁其實咪同佢 cross 4顯示出嚟嘅特徵一樣咯，係咪？咁啊有啲同學仔可能會問我，咦，阿 Sir 啊，點解你會知道 male rat 一定係一個大階一個細階，唔可以兩個大階嘅？明明佢係一個 dominant 嘅喎，咁其實佢兩個大階都得嘅喎，係咪？冇錯啦，兩個大階都得。即係假如 R 大家 R 其實係得嘅，但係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啊？佢而家 cross four 佢個出嚟個結果係乜嘢？有部分係紅色，有部分係白色啊嘛。假如你兩個都大加 R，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寫，兩個大加 R，咁你出到嚟就冇咗呢個細加 R，咁你出到嚟嘅 offspring 永遠都係一個大加 R 配一個細加 R 啊嘛，係咪？咁會唔會仲有 white 嘅出現啊？唔會啊嘛。咁所以我由此推斷，我知道 male rat 一定係一個大加 R，一個細加 R 咁樣去組成噶嘛，係咪？咁啊，同學仔，我哋完成未啊？咁樣其實知唔知道佢係 autism 啊？唔知噶嘛，因為我哋要 double check 噶嘛。我哋要將呢一個 result put 翻落去，我哋用第二隻色咧，唔好撈亂。我哋 put 翻落去 cross two。咁 cross two 頭先講過啦，佢係 red color red flower white flower，跟住就 all red flowers 出咗嚟啊嘛。咁我哋就繼續諗啦，put 翻落 cross two male red cross 我哋嘅 female white 啦。咁啊，會係即係大家 R 大家 R 同細加 R 細加 R，咁啊落到去嘅時候，all red 喎，係咪？咦，得喎，咁即係其實如果佢係擺喺 autism 入面，其實如果係 male red female right 嘅話，當佢個 male red 兩個都大加 R，兩個都細加 R，即係咩媽咪就兩個細加 R 嘅時候，咦，出到嚟嘅 offspring 全部都係 red color 喎。咁咪符合咗佢 cross two 嘅原則咯。咁所以其實同學仔你點樣去諗嘅時候，已經估到，哦，理論上呢一個就係 autism 啦，即係佢係 location 喺 autism 嗰度啦。不過我哋有啲叫做即係思考起見啦，我哋梗係即係安全起見啦，我哋梗係繼續做埋落去啦。我哋當幻想埋如果係 settling 嘅時候點啦，咁啊開多版紙啦，繼續落啦。咁啊，if settling 啦。假如係性連鎖，即係同個性別有關係嘅時候，咁啊用翻我哋頭先個 cross four，即係 male rat female right，咁啊繼續諗啦。咁啊 male rat 即係一個 X 大加 R 跟住 Y 啦，因為男性啊嘛，一定係 XY 啦。咁啊女性 white 嘅話，因為白色係一個顯性基因，咁所以兩個都一定係細加 R 嚟噶啦。咁啊繼續落去啦，XRY 呢個就 XR 啦。咁啊出到嚟嘅 offspring 會點啊？一 X 大加 R，X 細加 R，X 細加 R，Y。咁啊，你見到呢個就係 female red，呢個就係 male white。咦？咁啊，同我哋頭先 cross four 嘅特徵差唔多啦，有 red 有 white 啦，係咪？咁所以 cross four 呢個，咦？OK 啦，正確係咪？但係我哋都講過啦，我哋要 double check 噶嘛，我哋唔係做完一個就算噶嘛，我哋要放翻落一個相同嘅 cross。放落 cross two 度睇啦。咁啊，cross two 係我哋嘅 male rat 同 female right。咁啊，繼續去啦。male rat。咁啊，male rat 即係 XR 啦，Y。咁啊，繼續寫啦，XR 我哋嘅 Y。呢個就係 X 細加 R。咁啊，cross 埋咗一齊之後，你會見到 XR X 細加 R 啦，X 細加 RY。咦？你望一望，咦？呢個會變咗做 female rat 啦，呢個會變咗 male white 啦。咦？咁其實佢會出到紅色又出到白色喎，係咪？但係你望下 cross two 理應淨係得咩啊
cross two 理應淨係得 all red flowers 嘅啫嘛。cross two 我出到嚟嘅 offspring 理論上應該全部都係紅色嘅花嘅啫喎。但係而家如果佢係 seedling 嘅話，假如係 seedling 嘅話，你會見到咦出到啲男性白色嘅花喎，咁啱唔啱啊？唔啱咯，因為我哋 cross two 我哋寫先啦，cross two should be all red flowers 啊嘛，係咪？咁所以咪錯咯。咁所以由此推斷，其實佢唔係屬於 sex link 咯，佢只係喺個 locate 喺個 autism 嗰度咯。咁所以由此知道，我哋個答案就只會係 C recessive 同 autism 去形容呢個 white flower 呢個 allele 嘅特徵啦。咁啊，同學仔，你會覺得呢個題目好似好複雜喎，但其實佢係一條幾好嘅題目俾你去 check concept。因為你要知道，其實 DSE 去考親嘅嘢一定係個難度就去到咁嘅咋。咁所以如果呢條題目你覺得難嘅話，你不妨將呢段片聽多幾次，即係聽到你自己識得點樣去做。咁其實你往後嘅年份或者去將佢變成 long quiz 嘅時候，佢其實考嚟考去都係考緊呢啲嘢啫嘛。永遠都係問你究竟呢一個特徵係 dominant 啦，定係 recessive 啊？問你一個特徵究竟係 sex chromosome 嗰度啊，定係喺 autism 嗰度啦？嚟嚟去都係問呢啲嘅啫嘛。下次嘅時候，其實佢可能仲難考 long quiz 嘅時候，點解啊？因為佢要你用文字去 describe 出嚟啊，即係你要將我頭先講嘅所有嘢全部用文字去寫翻出嚟，咁呢個先係難度所在咯。咁所以如果佢用 MC 去考嘅話，其實同學仔，如果你好熟 genetic 呢一課，其實你好似我咁樣用少少時間畫晒啲表出嚟，其實好簡單，呢一條係執分嘅咋。咁所以希望同學仔你識得點樣去做啦，咁亦都識得點樣去解釋。因為往後嘅年份真係可能變成 long quiz，要你去解釋去 explain 究竟你點樣得出係 dominant 定 recessive 啊？你點樣得出係性連鎖而唔係 autism 咧？係咪？咁啊，同學仔望一望咧，究竟16條呢一條係咪真係同學仔口中所講嘅咁難啊？當年個 performance。咁啊，16條你見到啦，個 performance 係64%。咁啊，其實大部分同學仔都識做㗎喎。只不過可能用多咗少少時間去做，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唔識做或者驚咗嘅同學仔，你真係要學識佢，不妨聽多幾次呢一段片，希望呢一段片嘅詳細講解可以幫到你點樣去答啱呢一條題目啦。